靠風。誒，你哋唔記得啦？而家係 WiFi 時間，嚟 WiFi，影一張一齊笑啦！誒，好嘢！哇，好精彩啊嘛！俾啲掌聲佢哋！哇！嚟！哇，我太喜歡你們了，你們是演奏的最帶動觀眾的，你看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！再玩又出去啦嗬！啊，爸爸媽媽你哋自己決定啦嚇。OK， 唔理佢哋啦嚇。好精彩喎，係啊！呢兩位係咪應該同大家講聲好啊？係咪？問聲好先啦，好啦，嚟！哇！用樂器嚟講嘅喎，聽到冇啊？佢哋講咩啊？佢哋再嚟一次啊！你哋要 repeat， 你好，係，再一次，預備起。哇，好啊！咁呢兩位咧，好似樣喎，係咪？你哋係？嗩吶孖寶啊！掌聲啊！好啊！呢位係大哥，大哥，係啦，睇得出啊，細佬多啲話啦，唔好咁，好啦，OK，你哋吹嘅係嗩吶，我哋認出嚇，嗩吶係我哋一種好特別嘅嚇，普通話咧唔係普通話，名根叫做 D 打係咪啊？D 打又好啊，嗩吶又好啊，真係好精彩係嘛？不如我哋嚟玩一個 game，嚟啊！準備飛機啊！飛機邊度啊？飛機啊！嚟！呀！1、2、3，我哋坐飛機啦 ！Go！ 好，嚟！小妹妹下呢次你小妹妹幾歲啦？5歲半。5歲，哇！仲有個半喎，唔錯，你個 max 好啊！小妹妹啊，你要唔要你唔想諗㗎，呢個聽就得啦嚇。兩位嗩吶孖寶，佢哋講一句話俾你聽啊，用個樂器啊，你猜佢哋噏啲乜嘢啊？嚟啦！聽到冇？唔聽到啊，大哥，我哋試下細佬啦，細佬嚟！聽到了未有啊？祝你好啊！哎呀！